歡迎大家嚟到爆冷嘅線路心水溝粗環節啊！上次為大家提供咗早水嘅一隻波係，咁我預前面嗰隻波咧可以叫做戰鬥波係乜鬼咁鬼記得咗？鬥智波係咪啊？咁我預佢應該喺個步速嘅底下應該會收皮嘅快步速，咁我真係着燈撲街死。後面嗰隻叫同心同樂係咪？生日快樂團體都係波係啊！咁就蔡明紹着燈之下撲街死，火都嚟跑第五小弟4連環都有賭。但係就算開俾我咧，都偏熱㗎4連環。咁我寄望嚟緊呢一個星期3賽事去揾女爛馬仔，連哥我幫佢2揀1，就揀咗條懶啲嘅出嚟嘅皮具大師。咁就望翻啲派彩啊，連哥皮具大師咁就中咗條連人位置 Q 翻嚟啦，782派咁都爽嘅。小弟當日飛攬上網，不過好彩捉緊到爆冷嘅尾巴，咁就金小子拖咗呢啲，咁熱馬唔使講噶啦。呢條位置 Q 抵嘅，派900幾蚊。事關我揀埋魅力星啦，但係單 pace 我揀咗最懶嗰隻24倍 pace啊。咁啊東方福寶，終於爆翻懶嘅人就鬆一鬆啦。咁啊亦都有呢個至尊高超預佢一定喺度啦。咁啊拖容同埋羅OK 我都派588。全一雞贏錢收工，咁希望嚟緊呢一個谷草野賽跑9場賽事，自己可以喺職場揾到爛馬之餘，希望早水可以幫大家用呢個馬主圖嘅角度同大家推嗰啲爛馬仔。我好希望喺早水同大家一齊爆爛嘅。咁逐個倉去拆下嘅時候呢，留意翻第3、第4場4班1400拆咗組下。咁跟住阿蔡就叫有一條同主同倉線啦，的愛好同埋呢隻魅力寶區阿盧山啦。咁跟住有呢一個大希斯嗰頭丁啊，咁又見測群英啊，懟咗落去天火同人身上偉達倉。同主同場風雲冇事，方唐冇事。點解陳嘉希冇馬騎嘅？抵死。咁5棚之倉啦，同主同倉咁就係咪黃醫生唔鬼記得咗啦？咁同寶寶同滿滿兩隻都黃牌嚟啊！留意下幾有趣呢條線，但係唔同騎啫，唯一係阿德華所可以刷一刷嘅。咁沈集成倉神區沈集成咧，神區射神區啊！咁香港神區雪勇神區阿伯好似都有段時間冇拉頭馬，好想見到你件藍色風褸喺頭馬上面喎，即管望一望阿伯跑邊隻啦。廖安明倉咁就拆組線啦，跟住就有呢一隻叫升價射住嘅，就係呢隻叫龍澤飛區啊，係咪應該落班呢？打個小問號，唔理佢住。多利彩區、多利神區兩隻都係班得嚟嚇，咁啊值得留意下蘇偉賢同埋呢一個廖康明嘅配搭啦。同和長順咁有呢一隻叫做赤霞，鄭俊偉倉射住嘅，好似好怪呢條線係想爆冷呢。咁跟住姚本輝咧又係山勝利，中件輸中件乜嗰就係快博同主馬嚇，咁就賀言姚本輝啦。咁跟住有呢個方家柏倉，頭先講過冇事係啦。呂健威倉同主同場，咁就同主同倉蘇鳩年，咁勇敢射勇敢望一望。咁跟住羅富全倉啦有美麗緣分同埋呢日名聚美麗嚇，咁就睇下邊隻跑出嚟啦。老豆同阿仔嘅關係嚇。咁跟住可以望埋告東尼倉同主同倉加州射加州，咁仲有頭先講過龍澤飛區啦。多利神區講過文家良唔集線，葉楚航，咁電信龍區電信驕陽都係艾兆禮騎啊，同主就同騎。尤達明冇線，快博頭先講過，咁偉達講過天火同人，容天鵬唔集線，喺度做馬線咯。咁跟住呢一個叫黎超星唔集線但係望到少少嘢都想同大家講下。第3、第6場分別都係啲叫做杯賽啦。第3場係呢個紀利華木球會咁有呢一個叫飛來閃耀嘅馬主係紀利華木球會裏面嘅人物嚟嘅關係馬啦。而耀寶區就係呢個第6場嘅足球會杯望一望孔思和應該係會頒個杯俾人嘅喎因為事關佢冇馬跑嘅。睇下呢兩隻馬都係啲杯賽關係人物啦。咁赤霞講過，電信講過，丁冠豪冇線，今次會推介係一條線，就係呢一個叫做新界佬發叔屋企人馬雙天寶馬，同埋呢一隻叫做喂去邊午夜快車
咁今次推介咧，我兩隻都要擘開嚟買，事關我自己認為呢一組裡面呢啲馬咧狗屎垃圾，應該係懶得緊要嘅。頭場雙天寶馬60零蚊 pace， 預計佢都繼續回㗎啦。第6場大喜斯哥油丁嘅午夜快車搭湯神都係60零蚊 pace， 我相信兩隻都爛到極點，即場應該有機會回嘅。首先望一望呢一隻叫做雙天寶馬啦，我認為1650呢一隻馬啱跑嘅，應該事關你望下隻馬個磅數咧，都係輕飄飄嘅。咁又呢啲馬長途 OK 啊，咁又今次減咗少少磅下，落到嚟5班嘅時候，咁就跌咗11磅啊，配備冇變，嘰哩咕嚕啊，事關點解呢隻馬跌11磅呢？咁啊流鼻血啦嚇，2個鼻窿流鼻血啊，睇住啲咩鹹片啊俾隻馬。咁啊流完鼻血之後咧，呢隻馬又休息咗一段時間，跟住1個月復課之後冇游水呢一隻馬，其實我有少少擔心啦。再話佢嗰啲試閘啊，咩又推又打直路而出啦嚇，打到開花冇反應，包尾翻嚟嚇，咁又係咪應該冇機會嗰一隻呢？但係呢啲馬咧長途真係好難講嘅。咁但係最避嗰一下，我擔心就係佢冇游水嘅。講真，你問我。咁又呢一隻叫做午夜快車，係咪應該值得大賭嗰隻馬呢？我唔知嘅，但係我自己比較喜歡係隻午夜快車，因為事關呢，希斯呢，我唔知佢去馬嗰啲節奏啦，最近比較難捉啦。咁啊睇翻佢嗰啲佢哋呢一隻馬嘅操練呢，偏向正常少少，但係佢都係比較多即係叫做點講啊？一段一段咁樣咯，即係呢啲啦嚇，一段一段嚇，跳一夜跳一夜咁樣啦，唔係跳2段啦嚇。咁又從化有試閘嘅嚇，咁又叫做跟住跑得好快，翻嚟跑第2啦嚇。咁又持續有進展，係咪今次應該偷你雞咧嚇？古靈精怪唔鳩知。咁又上次換 shit 因上去喎，咁 shit 因得嚟咧，咁就 shit 住咁跑包尾翻嚟啦。其實自己睇好嗰一場就係呢次跑第6嘅嚇，咁啊谷草跑1204班啦，配備冇變動，冇帶邊冇剩嘅。7號馬仔咁啊，上次梁家俊，頭場梁家俊騎嘅，咁所以咧我就想補多一注俾佢嘅 ，that's why。咁啊望住隻馬原欄推進7號馬啦，咁又贏嘅運來5寶嗰次應該係用 HK33嘅角度同大家推介咧，長期準嗰隻叫做陸續嗨嚇3搭嗨住翻嚟，咁就呢一隻叫做咩啊？金匯星星定金匯乜鬼啦？係啦，跑第2啦。變相第4嘅係呢一隻叫滾滾有神阿星啦。其實喺度望嘅時候咧，我自己認為前面嗰啲都係偏向着數，跟前手好位啦，係咪啊？咁啊，呢兩隻翻嚟跑出去嘅就係呢一隻叫做滾滾有神，自己拖咗嘅就係呢一隻叫越進知己啦。其實可以望翻呢隻嘢咧，都叫做係有跑。你望下梁家俊都係有稍稍去散一散隻馬，睇佢啲動作嘅時候。當然前面都甩開晒啊，叮當碼頭咁又潘頓收皮嚇，潘明輝搞掂。3、4名呢，其實都係喺呢啲位抹出嚟追嘅。咁其實你話呢一隻午夜快車大馬呢，咁又跑過第6翻嚟，咁又輸得都係遠嘅。咁但係都叫稍為追近，縮到落1000隻馬冇前速噶噃，但係所以今次我覺得呢一注呢，我抹開嚟買兩隻倒晒唔撚理你，咁又午夜快車同埋呢一個叫做雙天寶馬。到底新界佬劉氏會有冷爆？即管睇睇佢兩隻 pace 倒晒，睇下佢會唔會爆個靚冷俾大家，散一散個早水心水啦〜